三亞作為一個海濱旅遊城市，新鮮抵食嘅海鮮亦都係佢其中一個吸引遊客嘅地方。三亞市區入面其實有好幾個大型嘅海鮮市場，好多人都會選擇嚟呢啲海鮮市場嚟食海鮮。當然，亦都有好多人話呢啲海鮮市場係專呃遊客嘅地方。咁究竟係真定假呢？今次我哋一團人就嚟試一試，會唔會俾人呃啦？唔再係窮遊遊記。當然，你可能會話，既然今次呢個旅程係由三亞市旅遊發展委員會邀請嘅，呢段片會唔會係做 show 嘅呢？我只能夠答你，機會不大，因為我哋本身個行程係去最出名嘅海鮮市場第一市場度拍嘅。不過旅遊社導遊就臨時建議我哋改去比較新淨，個名好似好爆炮嘅三亞火車頭萬人海鮮廣場度食，所以我諗做到 show 嘅機會就不大啦。呢個海鮮市場同我哋平時喺西貢食海鮮最大嘅分別就係呢度係分為賣海鮮嘅檔口，同埋淨係負責加工嘅大排檔。入到嚟之後，大家係先需要揾一間你認為最市正嘅大排檔霸定位先，然後去檔口嗰邊買你想食嘅海鮮，喺嗰度俾晒買海鮮嘅錢之後，再拎翻過去大排檔嗰邊加工，食完先至埋單，俾埋加工費嘅錢。先嚟講講賣海鮮嘅檔口，呢度嘅海鮮種類都算幾多下，貴至300幾蚊一斤嘅龍蝦，平至30蚊一斤嘅平價魚都有。呢度所有嘢都係明碼實價，大家就唔使擔心會有開天殺價嘅問題。喺度提提大家，大陸嘅一斤係市斤嚟嘅，即係500 gram 嘅啫，唔同香港嘅600幾 gram。關於呃秤問題，呢度用嘅螺係完全通窿嘅，唔使驚佢喺入面加水。而如果大家懷疑個秤有做過手腳嘅話，大家就可以學似我哋咁，全程影住佢哋磅嘢嘅過程，然後用翻第0集同大家介紹過嗰2個公眾號嚟作出投訴。呢度就聲稱少1兩賠1斤，再賠100蚊。買完海鮮之後，大家就要自己拎啲海鮮去翻之前揀嗰間大排檔，叫佢加工。呢度嘅加工費全部亦都係明碼實價，大部分都係按斤計嘅，每斤大約係10零蚊左右。不過好老實講，呢度嘅加工方法選擇係比較少嘅，譬如大部分嘅貝殼類就只可以用醬炒，最多揀辣定唔辣嘅啫。而成個廚房都係開放式嘅，大家仲係覺得唔放心嘅話，仲可以企埋喺側邊睇住佢整添。咁呢度嘅海鮮到底抵唔抵食呢？我哋嗰日一行10人，總共嗌咗6款海鮮，包括有2斤領勁多高嘅大瀨尿蝦，價錢係214蚊；2斤領嘅聖子仔，價錢係112蚊；2斤唔記得咗叫咩名嘅蜆，價錢係64蚊；一條斤領重嘅龍膽石斑，價錢係50零蚊；一條同樣都係斤領重嘅倉魚，價錢係42蚊；同埋3隻加埋係斤領重嘅蘭花蟹，價錢大約係1嚿水左右。另外我哋仲嗌咗2碟菜同埋2碟蛋炒飯，連埋加工費嘅價錢大約係1200蚊左右。抵唔抵食就好見仁見智啦。而味道方面，由於真係好夠新鮮嘅關係，所以全部都好夠鮮甜，係得條倉魚蒸過濃少少嘅啫。不過最重要嘅係，我哋成餐飯都冇遇到一啲唔開心嘅事。當然，如果大家仲係擔心會俾人呃嘅話，最好就要學似我哋咁影住成個交易過程啦。而呢個海鮮市場其實係 Mars Club 安排俾我哋嘅行程嘅最後一站，短短2日嘅行程當然唔係太夠喉啦，所以我哋就改咗機票，自己揞荷包留多1日，揾下三亞嘅好嘢食俾大家啦。想知我哋食咗啲咩好嘢，或者會唔會喺三亞度俾人呃呢？就要記得留意跟住落嚟嗰2集三亞篇啦。好啦，今集就嚟到呢度先，聽日我哋再見啦，拜拜。